歡迎大家嚟到泰山自煮啊！今日咧，我哋煮呢個聖誕大餐系列嘅打大佬啦，冇錯，就係意式脆皮豬腩卷 （porchetta）。哦，呢一個咧係要2日時間做㗎。不過聖誕節咁開心，如果你真係請客嘅話咧，呢一個擺喺中間攞出嚟切咧，係like 同埋好開心㗎。要冧要啦嚇 ，OK， 即刻開始啦！呢一個 porchetta 咧，嚴格嚟講，你係需要3日時間做嘅。點解咧？因為我哋嗰個豬腩件啊係好大塊啦，咁而超市就應該冇得賣㗎啦。你咧就要去到呢一個街市嘅豬肉檔度訂嘅，因為咧人哋如果即係日日去賣豬肉嘅話咧，佢係斬件嘅，因為冇乜人咧係會買咁大塊嘅。於是乎咧，你係一定要訂嘅。咁你要同個豬肉佬或者豬肉姐姐就好聲好氣講話，唔該，我想要訂呢一個咁嘅豬腩啊咁樣。仲有，如果你訂咁大塊豬腩啦嚇，通常咧佢哋留俾你嘅話咧，會留埋啲骨嘅 ，OK。咁咧當然你要買埋啲骨啦，斷斤稱咁樣啦。咁嗰啲骨咧，你麻煩豬肉檔嗰啲朋友咧，就同你講話唔該挑一挑嗰啲骨啦，即係其實嗰啲肋骨嚟嘅 ，OK。咁你挑咗之後咧，你自己就會方便好多啦。咁啊當然成塊攞翻嚟咧，你都要處理下嘅 ，OK。材料咧唔係好多，不過咧功夫啊或者你需要用嘅時間咧係較為多嘅。但係咧我成日都覺得呢一個卷咧係值得嘅，因為真係 very nice。好嚟啦喎，不過第一樣嘢咧，我係奉勸大家一定係用呢一個手套嘅。因為咧有好多嘢你要用手去做啦，同埋咧戴喺手套之後咧就冇咁容易跣啦，同埋咧方便好多嘅。OK， 跟住咧用具方面咧你都要留意啦。我哋今次咧就用咗一把叫 boning knife。咁呢個 boning knife 咧就專門咧去收輯一啲肉件嘅。OK， 嗱唔係一定要用，你可以用呢啲 paring knife 都得嘅。咁啊，但係 boning knife 咧，佢係尖啲啦，同埋會容易啲嗰個彎位走得到，唔使一定買，但係用呢一個會好啲咁樣咯，好嘛？嚟啦噃，介紹下我哋今日嘅主角先。boom！ 哇，係咪咁大塊啊？唔係啊，哥仔，哇！冇錯啦，就係咁大塊嘅豬腩啦嚇。嗱，反俾大家睇下先，你會見到咧，呢啲係嗰啲肋骨位嚟㗎，咁啊其實咧我叫豬肉檔咧已經係挑起晒啲骨啦，咁啊跟住咧我自己咧就將呢一個豬肉咧都切平咗嘅，大家可以望一望啦，呢邊可能睇得好啲，平咗嘅 ，OK 得唔得？平咗，因為咧我哋一定要捲佢啊嘛，捲佢嗰陣時咧就最好啲肉咧就係平啦，咁一陣咧可能我哋仲要收輯少少嘅 ，OK。好，另外一樣嘢咧。要同大家講啦，嗱，你豬腩咧買嗰陣時喺肉檔咧要提一提啲大哥大姐們咧，就千祈唔好用個火槍咧幫你去燒走嗰啲毛，因為咧你燒走咗嗰啲毛之後咧，嗰個肉咧我哋就做唔到脆皮噶啦，知唔知啊？唔好燒喎 ，OK？咁但係都有啲豬毛喺度噶嘛，咁點做咧？嗱，我哋多數都會見到啲豬肉檔咧就係用呢一個戒刀啊嚇咁樣去刮嘅，但係咧，係刮得唔乾淨嘅，佢哋會同你講啊，你咪逐條挑咯，掹咯，咁樣咧，即係掹到天光咩？唔需要嘅，你可以咧去買一個咧好平嗰啲剃鬚刨啊，即係 T 字形嗰啲剃鬚刨咧，然後就喺度剃嗰啲豬毛咯，剃走咯。你估唔到係超方便同埋好好用嘅。嗱，呢一個豬皮咧，我已經係用咗剃刀咧。剃晒㗎啦，超滑淨，你會見到㗎 ，OK， 好靚仔嘅而家。本身咧佢呢度咧好多毛喺度嘅，但係一咁樣嘅我剃刀刮咧就搞掂㗎啦。好啦噃，嚟啦，咁我哋而家要做啲乜嘢咧？我哋其實咧要度位喎，度咩位咧？嗱，我哋咧其實咧我哋係要咁樣捲嗰個豬肉嘅。嗱，捲咗之後咧，大概佢出嚟係咁樣嘅樣啦嚇。咁你要留意有一樣嘢就係去捲咧。最好你捲實咗之後，佢啲肉咧，嗰啲皮咧可以黐埋嘅。好啦，嗱，你就咁一睇咧，你會發現咧，依度啲肉咧係會多咗啲嘅，見唔見到啊？依度係少嗰啲，依度多咗啲。咁你如果捲咗之後咧，依度我左手邊呢邊咧就會唔平均啦。咁於是乎，我哋要點做咧？我哋咧就要戒少少啦。好啦，跟住咧又再度咯。成個過程我哋要度好多嘢嘅。OK， 差唔多啦。
好，呢啲肉你話要唔要呢？我有陣時咧就會留低切碎佢之後，可能會攞去炒下飯啊、炒下菜都得嘅。OK， 好啦，咁跟住有一樣嘢咧就要考下你啦。嗱，我哋咧要將呢一塊肉咧用一個叫做 butterfly 嘅刀法咧，去將佢好似一本書咁打開佢嘅。OK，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咧就要攞個類似呢度嘅中間位啦，跟住咧就慢慢用個 boning knife， 唔好咁貪心。慢慢嚟，將佢咧慢慢解開。嗱，唔使一定好靚㗎嚇，我哋係純粹要打開嗰個肉嘅啫。當然，如果你刀法純熟嘅話咧，你可以解得好靚嘅。但係你解唔靚咧，千祈唔好責怪自己，因為係正常嘅。好啦，嗱，我哋咧就嚟到邊邊嘞喎，本書咧就嚟打開到啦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要留翻呢一個頸位，即係嚇書個骨位啦嚇，叫做唔好切到開晒。OK， 咁我哋慢慢睇住喎，差唔多噶啦。嗱，可能呢度啲肉厚啲咧，你就要戒多幾刀。呢一度薄嘅話咧，就唔需要啦。OK，very nice。本書咧就已經打開咗啦，就係咁啦，得唔得 ？OK 咯噃。好啦，打開咗本書之後咧，我哋就做其他嘢咯噃。好啦，我哋做咩其他嘢咧？將本書打橫放翻喺度啦。咁我哋做啲咩咧？我哋就要咧戒啲坑紋喺個肉嘅入邊啦。咁我哋點解要戒個坑紋咧？咁啊就係因為咧，我哋想嗰啲一陣落嘅調味料咧，就容易入到啲肉度。OK， 咁啊但係要留意咧，唔好咁大力啊，戒得唔好咁深。好啦 ，very nice。跟住咧，我哋就要落鹽咯。其實咧，我哋做 porchetta 咧落嘅鹽咧都真係幾多㗎。跟住黑胡椒粉。然後我哋咧就要捽下佢啦。嗱，盡量咧啲手指咧去嗰啲罅位度捽啲鹽落去啊。好啦，捽勻勻咯喎，收翻埋本書。OK， 然後咧我哋就捲埋佢，未完㗎，因為咧我哋要切呢一個香草啊。有啲咩香草要切啊？就係呢啲啦，有番西。跟住有呢一個迷迭香，仲有咧百里香。好啦，我哋咧切咗啲番西先啦嚇。基本上咧，因為我哋唔想嘥嗰啲番西啊，平時咧我哋就會齋用葉嘅啫。咁但係今次咧，我哋係會用埋嗰個梗嘅。咁於是乎咧，我哋就要切得仔細啲啦。咁你話食梗得唔得㗎？梗係得啦 ，OK 嘅，冇問題。咁我將佢切咗一半先。好啦，切碎咗，容易啲處理咁解嘅啫。跟住我哋攞埋其他嗰啲香草啦，呢一個係百里香啦，咁我哋咧將嗰個葉咧就掹出嚟啦。咁到百里香，你話喂，我切埋嗰個枝得唔得啊？百里香又唔得喎，百里香啲枝咧係點煮都係樹枝咁喎，所以咧呢個就要搣啲葉啦。好，迷迭香 （rosemary） 同樣地都係搣葉啦，要切。好啦，切好晒。跟住放落個兜度啦。好，原諒我唔抹呢個住，因為咧撈埋呢一個醃料先。好啦，香料喺度咯喎。跟住咧，我哋就放我哋其他嘅材料啦。有新鮮嘅蒜蓉啦、鹽啦，跟住咧就係成個嘅檸檬碎皮嘅，底嗰啲唔好嘥啦，落埋去。好，跟住咧我哋要落半個嘅檸檬汁。好 ，very nice。當然少得黑胡椒碎啦。好啦，最後橄欖油，然後撈勻佢哋啦。好，已經撈勻咗咯喎。嗱，傳統嘅意式脆皮豬腩卷咧，佢哋係會落一種咧叫做 fennel seed 嘅嘢嘅。咁其實咧嗰啲味道係似甘草咁嘅味㗎，我就唔中意嘅。OK， 如果你覺得係哇正啊咁樣，咁你咧可以攞啲磨粉嘅 fennel seed 落去，或者揾到 fennel powder 咧都可以落啲落去嘅。OK， 但係我就唔落啦，因為嗰個味道我唔中意嘅。咁你話係咪好大分別咧？唔落我又唔覺喎。咁啊，所以你落少少咧又冇乜影響嘅。所以咧，如果你真係想試下嘅，你咪落下咯咁樣。OK， 好。個醃料搞掂啦噃，而家咧我哋就可以搽上嗰個豬腩上面啦。好，攞翻你嚿肉出嚟先，攤開佢啦。嗱，呢度咧如果有少少爛咗咧 ，don't worry，it's OK， 因為你捲埋之後咧都冇問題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我哋就攞我哋嘅醬料啦，鋪落去先。嗱，
顏色咧非常之靚啊！跟住用手慢慢去鋪勻勻佢啦，同頭先咧我哋捽啲鹽同黑胡椒一樣咁嘅做法 ，OK？ 喺罅位度盡量咧將嗰啲香草咧攝落去啊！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就可以捲埋佢咯喎。點捲咧？由呢一本書度，我哋唔使再冚住佢啦，我哋咧就咁樣捲咯喎。我哋要將佢打開就因為想俾佢易啲捲嘅 ，OK？ 好啦，嗱我哋去睇嗰個位，呢度捲埋咧就 perfect 啦 ，nice。嗱咁樣就係捲起咗啦 ，OK？ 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要將呢一個肉卷咧綁起佢啦。好啦，綁起佢咧，我哋就要揾呢啲 butcher's twine 去做咯噃。嗱，預備一個鉸剪啦，或者你只要用刀都得嘅。揾一個兜裝住佢，點解咧？就因為咧，你去扯嗰啲線嗰陣時咧，嗰個線碌咧就喺個兜嗰度轉啦。係咪幾正？我咧就中意用刀嘅。咁啊，呢度咧可以界條咁啊。好，咁我哋喺個肉嗰個中間度挫一挫佢啦，稱一稱佢，跟住咧等啲繩咧啱位啲。咁然後咧嗱，呢一度一個啦，再嚟多個圈。嗱，你打3個圈咁樣挫一挫咧，再綁咧係會實好多嘅 ，OK？ 然後咧，我哋再綁多1個連，多餘嘅繩咧，我哋解開佢，咁就得噶啦。然後繼續咯，跟住我哋喺邊度綁咧？我哋係綁頭尾嘅。攞咗呢個先啦，又係3個圈啦，挫一挫，掹一掹，挫一挫，掹一掹，然後最尾又係綁多一個到呢邊啦。好，挫一挫，掹，挫一挫，掹。好啦，跟住落去咧。你繼續係點樣做咧？嗱，綁咗中間啦、頭尾啦，然後咧就揾個中間位去綁啦。整下、戳下，如此類推，繼續啦，一半啦、一半啦、一半啦、一半啦，咁樣去綁嘅。咁如果再綁細啲，需唔需要咧？咁睇下你想嚿肉包得幾靚啦。如果你想佢好靚嘅話咧，你可以再包，即係綁得細啲嘅嚇嗰個格位。OK， 做嘢嘅咯，繼續。好啦，呢一度咧望落去包到靚靚仔仔咯喎，咁但係咧一反轉嚟咧，哇！呢啲線咧好似唔係好靚仔咁樣，咁你可以咧將佢輕輕褪一褪啦，唔使褪得咁犀利嘅。嗱，我咧如果喺屋企即係俾屋企啊或者朋友吔咧，我成條咧就攞去焗噶啦，就咁。但係如果你真係想靚仔啲嘅話，你要做啲乜嘢咧？攞把刀啦。呢啲咁樣嘅邊位咧，你就切走佢啦。OK， 同樣地，呢個邊位咧就切走佢啦。嗱，呢啲係咪唔用咧？咁啊，梗係唔係啦。我哋咧就留翻佢，攞嚟做第二啲嘢都得嘅。但係咧，有人可能話：喂，咁樣你咪好嘥咯。嗱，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呢個方法咧，就係簡易咗噶啦，已經做 porchetta。如果你捲埋之後先至切咧，咁就靚仔啲嘅。但係如果你唔想咁樣做嘅咧，你就要喺我哋開本書之前咧，捲嗰陣時咧，你就要裁嗰塊肉啦。但係咧有一個問題咧，如果你嗰陣時裁嘅話咧，有機會你會裁得唔好嘅，有機會啊嚇。呢個方法咧，你就一定冇問題啦，因為你見到嗰條卷係點樣，然後先至裁啊嘛。OK， 咁呢一個咧就會方便啲，不過就會有多咗或者搽咗醬料嘅肉咧出咗嚟啦，樣靚，但係會嘥啲咁多嘢咧，又唔係嘥嘅咁樣。你想挑戰下自己咧，就喺呢一個切肉嗰陣時咧裁埋佢啦。我自己咧係會切肉嗰陣時裁嘅，因為咁樣整出嚟就唔會太嘥啦。OK， 好啦，呢一個當然留翻你佢啦。好啦，跟住呢啲咧唔要嘅，我哋揾一張廚房紙，濕少少水抹走佢啦，盡量抹啦。抹唔晒咧，唔使太擔心。只不過我唔想太醜樣，即係有啲香草整窿咗喺個面度咁解啫。OK， 好啦，抹乾淨晒之後咧，我哋再揾一啲鹽咧，滲喺個面度啦。咁呢啲鹽咧就係幫手咧整走啲水分嘅，混順啲啊。好啦，搽完鹽之後，又處理下周圍，搞掂晒之後咧，你咧就可以將嗰個豬肉卷啦放落雪櫃度啦。嗱，我哋咧見到呢一個 size 咧，哇咁大我點放啊？咁樣冇所謂嘅 ，OK？ 我哋咧
就只係將佢斬開一半就得㗎啦。我哋咧喺呢一度啦，一條大啲，一條細啲啦，切開咁啊 OK 咯噃。然後咧我哋就擺喺個盤度，唔使包好先至啦。直接咧放落雪櫃度，點解咧？因為其實我哋要將嗰個豬皮咧盡量整乾佢啊嚇，咁啊呢個咧就係西人嘅做法嚇。OK，咁我哋咧整咗啲鹽之後咧就放落雪櫃，亦都要俾佢醃一醃啦，就係放一日嘅，要放一日啊，放落雪櫃度，唔好冚，由佢喺度 hea 咗喺雪櫃入邊。OK，咁當然啦，嚟到呢啲場合咧，我成日都好想講呢一句嘢嘅，由細聽到大㗎啦，就係因為時間關係。我已經搞咗呢一條啦，哇！呢一條咧整咗一日㗎啦已經，嘣包得咧就再細啲嘅 ，OK， 非常之靚嘅。咁我哋咧放喺呢度先，咁啊攞個焗盤出嚟咯。嗱，焗盤咧你最好咧就係有一啲層架喺度嘅，咁啊等嗰啲熱氣咧可以落埋去下面啊嚇 ，OK， 呢一個我哋就放喺度啦，有個層架喺度 ，OK。咁樣咧，我哋就可以放落焗爐度噶咯噃。嗱，你呢一個豬肉卷咧，喺臨焗之前嘅1個鐘頭咧，就好喺雪櫃度攞出嚟啦，放喺室溫度啊嚇。OK，咁當然如果你想再衛生啲咧，就用保鮮紙包住佢都 OK。跟住咧，同一時間咧，就將個焗爐咧預熱去到攝氏150度，攝氏150度 OK。然後咧，我哋就要焗佢90分鐘，即係個半鐘，慢慢焗佢啊嚇 ，OK。然後焗咗個半鐘之後咧，唔使攞嗰個豬肉卷出嚟㗎啦，由佢擺喺度，然後咧就校個焗爐去到230度。點解咧？就因為我哋想用呢一個高熱咧，將個豬皮咧整脆佢嘅，就係咁啦。All right，好啦，我哋可以焗嘢㗎啦。好啦，咁焗咗個半鐘頭之後咧，我就轉咗去大火230度啦。咁啊，視乎你個焗爐有幾威啦。咁啊，我咧就焗咗大概12分鐘到啦嚇。由開始轉230度咧，我就撳咗個鐘啦。12分鐘到啦，就變成咁嘅樣啦。而家咧攞出嚟望一望先。哇！呢個焗爐咧一定會好多煙嘅。攻過嚟啊，同埋攞出嚟嗰陣時咧小心啲啊！聽唔聽到啲聲啊？正啊！嗱，而家咧我哋就要由佢咧，哇，閂返個爐先，好大煙啊！我哋咧要由佢咧喺度唞一唞，唞大概幾耐到咧？10分鐘到啦嚇，咁啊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切嚟食嘅啦。好啦，10分鐘之後，哇，正啦！我哋用把麵包刀去切咧就係最好嘅。我哋聽一聽嗰啲聲先。Oh my goodness！ 哇！快啲食啦喂！食嘢啦！哇，好開心啊！等咗你好耐啦！哇，超正 ！Look at this！ 真係好食。嗱，有人嘅腦咧，可能就諗緊燒肉嚟嘅啫噃，冇錯啊，係燒肉啊。不過咧，呢一個係外國人嘅做法，你又可以試下。味道咧，我覺得睇你點調教啦，當然。但係咧，我就覺得呢個係 juicy 好多，多汁好多嘅。咁同埋咧，傳統嘅 porchetta 咧，佢哋嘅做法咧，佢哋會要埋嗰個豬柳條嘅。包埋個豬柳條喺入邊，然後做即係咁大個嘅係，但係我哋就唔好用豬柳條啦，因為咧，如果你夾埋個豬柳條落去嘅話咧，會好乾好柴嘅，唔好食嘅係，所以咧你會見到淨係用豬腩嘅啫 ，which is 係 perfect，OK？呢一個咧我好啱聖誕節 main dish 成個porchetta 攞出嚟擺上去喺人哋面前切啊 ，crock 聲脆噏噏咁樣咧。最正，真係 Merry Christmas！ 記住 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page， 最好就係梗係 like 埋啦，多謝你啊，食埋佢先。